book handball 而家有睇啊。跌落 D2 就大家都唔想啦，但係我會視呢一個為一個好好嘅機會，去俾我哋磨練變得更強咯。失望就一定有嘅，但係始終我覺得係一次機會咯，俾我哋證明自己其實係一支屬於喺 D1 嘅球隊。其實都唔係一件壞事嚟嘅。始終我哋隊波呢幾年都經歷好多唔同嘢啦。由我可能中三入嗰陣時，會係換過好幾多次教練咁樣，所以變咗球隊嘅變動都比較大。我哋就希望一跌落去即刻上翻嚟。我相信嚟緊呢年 D2 已經係我哋會升翻上 D1 嘅呢年。所以而家 Jimmy 可能連教兩年，個球隊比較穩定啲嘅時候，喺 D2 希望可以就係冠軍全勝咁上翻上去。我影佢㗎。我覺得英華手球隊係一支醒目、好充滿天賦啦，同埋佢哋好中意打手球嘅一班小朋友。哇！冇 contact 喎喂！唔使急，慢慢嚟啊喂！英華手球隊而家咧就雖然我哋降咗 grade 啦，但係我哋都仲係好團結嘅。我哋一支非常團結嘅球隊啦。咁如果你講係以前嘅英華手球隊，我覺得喺可能幾年前嘅英華手球隊都仲係好勁嘅一支球隊嚟嘅，我覺得。係俾力傳啦，Elliot 啊！你係傳到啊，唔使就住啊！個波去緊邊個方向啊？我哋會係一支好中意嗌交嘅球隊，個風格係無論係喺場上邊或者可能練波嗰時都會有好多嗌霎咯，大家都會有好多意見咯。咁但係其實大家都係想為隊波好咯。最終可能大家一開始會唔係好明對方諗乜嘢，但係可能嗌一輪或者認真討論完一輪之後，就會好好多嘅。即係好敢於溝通嘅球隊嚟。可以咁講啦，但係個溝通嘅方式就我會話比較上好似嗌交咁，但其實唔係嘅，大家都好 friend，好團結嘅，純粹係好認真去打波咯。我會話。我會話英華手球隊係我第二個家啦。Burpees， 你衝去中間鏟俾佢，佢會出嚟拍拍，得唔得啊？你唔好 skip 咗個㗎嘛。佢幾分嘅平時，但係認真起上嚟都好認真嘅。但係平時都對我哋，佢唔會隨便鬧我哋咯，係我哋衰嗰陣時先鬧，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教練。Jimmy 想我哋每個人都可以喺球場上面發揮到自己嘅能力。佢唔會想好似一隊波係球星咁樣，即係可能 NBA LeBron James 一個帶4個咁樣，都唔想係隊波係咁。佢想大家係都可以即係點講好？可以喺球場上面有自己嘅 moment 咯，好似有自己嘅 highlight 咁樣，所以佢都會盡量分配下可能唔同嘅人上場，邊個攰就換邊個落嚟咁樣，咁隊波先係可以 keep 住源源不絕咁樣可以打到出去咯。明白。跳咗，劉子樂唔好再望啦，望翻出嚟，同埋你快啲傳俾佢1打1。好 inspiring 嘅一個教練啦。咁雖然講得有啲老土，但係除咗係教我喺場上嘅知識之餘咧，場外嘅知識咧都係好多嘅人生道理咁樣之類嘅，所以我都係好中意呢一位教練，亦都希望佢喺之後全運會嘅賽事上面啦都有更好嘅成績。Hello。靚啊靚啊靚啊！臨尾嗰下咧，你咪轉你落去咧，你攞個頭行先。你咁樣片入去。如果你咁直咧，你頭先都射到波，但係變咗佢咁樣推一推你講上。如果你成個飛身入去，好似 Luke Stein 咁樣，你個人係咁樣直線嘅，咁佢就一定犯規。因為我趴落去。係啊，你諗住係跳入去個空間咯，你唔係諗住起跳喺垂直咯。我希望我可以將我喺國際球場上面學到嘅嘢啦，或者我自己嘅經驗可以傳授翻俾佢哋咯。
今年就跌咗個 D2 啦。咁 D2 如果要打精英賽係得一個位就係得冠軍嘅啫。咁你會唔會想去爭取呢一個唯一嘅位？有啊，其實喺我同佢哋訂立目標之前咧，咁佢哋自己去完個台灣集訓，佢就已經將個目標就佢哋 set 到有啲高啦，佢哋就話已經係要攞精英賽嘅頭3咁樣。我都幾開心嘅，一開頭聽到，所以我哋一定係會將呢一個視為目標啦。咁但係我哋當然要一步一步啦，先喺 D2 嘅賽場攞翻第一啦，然後再先諗精英賽啦。跌咗個 D2 啦，上年我都係主教練嘅身份啦，咁我自己就責無旁貸嘅。然後我就覺得呢一樣嘢係反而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因為過往幾年啦，咁我哋就教練團隊有輪換，咁同時間又經歷今年又經歷龐 Sir 榮休啦。咁我覺得係一個絕地反彈嘅好機會啦，亦都係俾佢哋一個磨練啦。曾經都10幾20年都順風順水啦，叫做去到我呢一代，或者我哋之後都喺 D1 賽場有唔錯嘅成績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哋今次跌落去並唔係代表我哋冇實力可以上翻 D1 嘅王座或者上翻 D1 啦。反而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同啲球員一齊去磨練啦，去建立一個真係破釜沉舟啦。慢慢一步一步擁抱呢啲挑戰啦，然後一步一步再慢慢打翻上嚟啦。成個 D1 學界嘅水平係有上升啦，淨係你睇下現今 D1 所有教練其實都係現役或者退役嘅香港隊，全部我啲隊友嚟。咁佢哋亦都有好多年嘅學界年資啦，佢哋都進步得好犀利，我覺得。所以喺種種因素之下，我哋又冇好突破性嘅進步，就會跌咗個 D2 咯。總之，你呢個係防守反擊，你有半個機會，3個人守緊成個場，你揾嗰一個人帶動你向前。OK， 其他人都係，你唔好淨係諗住傳波先，你打一個半反擊嚟㗎嘛。你冇向前衝，你冇向前侵略性，你冇進攻威脅，你點樣引到人啊？一定有啊！今年全運會喺香港打，因為我哋教練即係阿聰 Sir 啊，佢都係會有份打啊嘛。咁我覺得佢代表香港去打比賽，都令到我哋作為佢嘅學生都會有嗰種衝力，去自己都想進步同埋打好啲啊。可能因為第時我哋都會做呢個崗位啊嘛，加油啦！同埋都知道佢哋呢排練波練得好辛苦，所以得閒都要休息下，唔係好扯爆自己啊。因為係啊，見佢哋即係上網睇佢哋練波都超級辛苦啊。要 likes and subscribe book camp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係啦。